大家好，今晚呢想分享一個薯仔牛肉啊，加啲黑椒落去，黑胡椒，睇下乜味道先。好，開鑊子，放啲油落去先。放啲蒜啊、薑啊，炒下啲牛肉先。放埋啲黑椒落去，黑胡椒。哇！原來啲黑椒炒嘢咁香嘅，我都唔知啊！真係好啦，畢起佢啦，因為呢陣間仲要撈埋啲薯仔，未好炒熟佢。薯仔要切粒喎，我放啲油先，驚佢黐晒個鑊啊！薯仔呢切批得，有啲人連皮嘅，我又唔中意攞埋啲皮咯。有啲人中意攞埋啲皮咯，切開佢浸下水佢。人哋呢就會俾油爆嘅，即係俾啲油炸下啲薯仔先至攞嚟炒牛肉㗎。但係呢，我唔想炸啦，我就俾啲油爆一爆佢紙，咁先再倒返啲牛肉落去咯。驚薯仔唔熟啊，所以呢，我放少少水煮下佢。放2粒鹽落去先，因為人哋炸下佢呢，就唔使用水再煮下咯，我就咁爆炒，我驚佢唔熟。又試下咁樣煮餐薯仔食睇下。OK， 依家倒埋啲牛肉落去，好香喎！放啲豉油。加返少少蜜糖，咁樣就靚晒啦。放埋啲葱落去啦。喂！
差啲跌咗添。一個黑椒豉仔牛，炒好啦。第個你睇下，哇，好香啊！真係。鍾意食辣椒嘅可以後尾又加返啲辣椒落去嘅喎，不過我又唔係咁食得辣，所以唔加辣椒咯。你哋鍾意食辣椒嘅真係可以加辣椒，咁樣又唔同一番風味咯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If you like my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. Bye bye.